迪迪，你忙緊咩啊？又係你啊，睇死叔叔。唔好再咁稱呼我啦。迪迪啊，我有啲嘢咧想問你喎。咩事啊？我聽你媽咪話咧，你平時咪喺大廈周圍玩嗰陣會撞到啲好特別嘅。嗯哼。嗰啲人係咪淨係得你睇到㗎咋？係啦，我同媽媽講，佢都話見唔到喎。其實哥哥我都睇到㗎。真㗎？大叔叔，你都見到佢哋啊？我想問你咧，呢棟大廈裏邊有幾多個好似啲咁嘅人啊？即係咧，其他人睇唔到，淨係得你睇到嗰啲咧。好似數唔晒喎。有咁多？呢啲人都冇傷害你咩？點解要害我啊？佢哋都會主動陪我玩㗎。陪你玩？點陪啊？同我一齊玩捉迷藏，仲有一齊去揾寶物。唔係啩？你唔驚咩？佢哋生得唔恐怖咩？唔驚啊，就好似見到遊戲裏面嘅角色一樣。佢哋對我好好㗎。咦，紅衣嚟咯喎！紅衣？邊個紅衣啊？哇！紅衣成日同我玩伏呢呢㗎。乜料啊？你咁我撞到落去啊！我唔做啦，我唔做啦，我唔可以繼續落去啦！喂，美食，你搞緊乜嘢啊？得啦，我唔可以留喺度啦，真係我唔做啦，我唔做啦！咩事啊？Anna，大叔，發生咩事啊？你喺外邊暈咗啊！係啊，陳伯我咧就將你抬翻入嚟嘅。暈咗？可能係攰得滯啦。我聽阿陳師奶講啊，你一直啊冇停過咁巡邏喎，冇休息過喎。一直都巡緊啊！到時就得啦，唉，如果攰休息多啲啦，冇咩需要急嘅。唔使急係咩意思啊？嗱，咁我走啦。大叔，點啊？真係冇嘢發生過？你指咩啊？你撞鬼嗰啲啊？唉。呢隻咪就係石原喺度。做咩嚟咗嘅？原來你都知我暈咗啊？有邊？我點解我而家係咪？好，入嚟坐下先啦。我即係我咁你係我好，我係因為。